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天好樂居，我係 Jennifer， 我係 Henry。喂 Henry， 我哋今日嚟咗 Highway 7， 我哋企咗喺 TNT 嘅前面。係啦，牌啊，不過未起嘅呢個位咧就係 Thorn Hill 啦，我哋都企喺度，對面就係 Richmond Hill。咁大家熟悉 Richmond Hill 同埋萬錦嘅人咧，都應該成日嚟呢度食嘢㗎啦。我哋今日咧將會介紹一個稍為新5年新嘅 townhouse 喎。咁咧就係3個睡房，有4個洗手間嘅。咁其實個賣點就係個 location 啦。係啊，因為其實呢個位置咧，如果大家熟悉嘅話就知道啦。呢度過去4幾分鐘，過翻去1加幾分鐘。跟住前邊就 Viva 嘅巴士站啦，一家大細咧有老有嫩嘅話咧，呢個位置係非常之好啊，因為呢度咧可以行出嚟搭巴士，跟住行嗰度有飲茶，跟住第二時有間 TNT， 就算而家冇 TNT 嘅話咧，都可以搭翻 Viva 巴士幾分鐘就可以去到 Walmart 啊、Loblaw 嗰邊買餸噶啦。即係話唔使揸車都可以行到出嚟。其實我哋都知道咧，行出嚟係5分鐘，真係5分鐘嘅啫。呢個位咧，即係旺中帶靜得嚟咧，一家大細咧非常之適合喎。因為後邊其實本身間屋前邊有個細公園啦，後邊仲有一個好大嘅公園，有幾個球場啊，即係啲設施係非常之好嘅喎。係啊，同埋佢個格式咧特別之處咧就係咧有一個睡房咧係喺下邊1樓嘅，同埋有個 separate entrance 嘅。啱啊，同埋呢個單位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實用㗎。如果大家咧有睇呢邊呢個樓咧，隔離新嘅 condo 前面有2棟啦。咁其實我最近賣嘅2房啊、3房咧，基本上佢哋都接近90萬嘅喎。仲有咧，記住咧，高層 condo 啲管理費就高啲啦，咁要600幾700蚊最少。如果舊啲嘅話咧，分分鐘過千嘅喎。雖然呢個係一個 condo townhouse，但係佢價值咧相對起嚟咧係非常之好喎，我覺得就係啊，尤其是管理費係特別低嘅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一齊去睇下。我哋今個禮拜6日將會做 Open House 喺89號 Finnie Lane 2點至4點。係啦，都係嗰句咧，大家有時間冇時間都好啦。呢一碌地點咁旺中帶靜咧，一定要嚟睇睇，因為唔睇咧唔知道有幾啱自己嘅喎。係啊，記住你捧場啊！如果今日係大家第一次入我哋嘅 channel 嘅咧，記住 click like 同 subscribe 同埋個 bell button 啊！係啦，因為我哋會定期幫大家更新多倫多嘅地產資訊，有啲咩問題記住 contact 我哋。喂 Henry， 頭先去街口行過嚟，真係5分鐘嘅啫。啱啊，係啊，非常之方便啦。咁入到嚟呢度啦，後邊有個 drive 泊到架車啦，跟住入邊亦都泊到1架車嘅喎。咁 total 泊到2架車。係啦，咁就其實管理公司咧就會幫你鏟咗呢度拎埋啲雪啦，同埋前邊有條行人路咧都會幫你鏟。咁啊，大家咧冬天就鏟少好多雪嘅喎。係啦，咁嗰度咧仲有 visitors parking 嘅，咁亦都係包埋喺管理費入邊㗎。係啦，入去睇睇先我哋。哇，入咗嚟啦！咦，點解今日喺後門入嘅？係啦，嗱，呢間屋咧，其實正層咧前邊本身就係公共嘅一個公園啦，後邊咧就係我哋嘅車房啦。大家都係啦，泊低個車就行入嚟噶嘛，所以就呢度入得多啲啦。如果揸車嘅話，呢度其實有少少位啦，可以擠有啲鞋櫃啦。左手邊呢個係個車房嚟嘅喎，單車房泊到1架車。好，我哋睇埋1樓啊。咁呢個公共空間咧，其實我覺得可以做一個 living space 就得。如果唔係咧，譬如有需要再做多間房俾人瞓覺咧，我覺得呢度都 OK 嘅喎。係啊，嗱，你頭先入嚟嗰陣時都已經有分門，加上已經有個套廁，喺某程度上，我覺得已經係一個睡房嚟㗎啦。啱啊，因為呢度咧都有成812尺㗎啦。我諗好多高層 condo 都冇呢個空間俾到你。係啊，同埋咧又有9尺樓底啦。啱啊，又對住個公園啦，真係唔錯。同埋我見到咧廁所用料都唔錯喎。跟翻佢哋 Highway 7 Gandhi 嗰度嗰2棟 condo 啦，嗰啲台面 countertop 都係用翻啲石材啦，啲用料咧係比普通嘅 townhouse 係靚仔好多嘅喎。始終都係同一個 builder 啦 ，Times Group 啦，咁同埋有新咧。呢度前面呢個公園向北嘅喎，咁就譬如有小朋友啊，睇住一路出去玩咧又安心，跟住老人家如果住呢度咧，散步行出去散步咧都安心放心。係，因為呢個位置咧，大家如果知道嗰2棟樓就知道啦，前面就 Highway 7，但係呢度呢個位置咧。真係非常之旺中帶靜。係啊，同埋大家都知啦，啲新 condo townhouse 咧，你要揾翻個景啊，係好難，同埋買翻嚟嗰陣時都會貴啲嘅。咁前邊呢度其實有個正門喺度嘅，其實呢度咧即係揾塊簾遮遮佢咧，就仲靚仔啲喎。如果係一個譬如話20零歲嘅小朋友，唔係小朋友啦，大朋友啦，喺呢度同父母一齊住嘅話，咁樣就都可以有自己嘅分門，又唔會嘈到人啦。啱，係啦，因為樓下 basement 咧再可以嚟做
office 啊，成日都 OK 嘅喎。都幾好喎。係啦，咁我哋睇翻上邊，一陣間先再落去 basement。好。咁2樓呢度咧就分咗廚房啦、飯廳啦，同埋呢度有個 living space。呢個 living space 真係幾大。啱啊，雖然佢係1500尺啦，但係喺我睇咁多 townhouse 嚟講咧，呢間屋嗰個 layout 咧係實用到幾乎冇嘥位，嘥咗大約幾十尺。真係好少啊！如果你話嘥係嘥咗邊度咧，就係龍華車房入嚟嗰度嗰幾十尺，其餘地方咧全部用得盡嘅。大家一路睇片你就知道我講乜嘅啦。即係難得啊咁樣。嗱呢度兩邊咧接近14尺啦，咁就嗰邊就去到18尺㗎啦。咁成個廳夾埋咧，大約有200幾尺，接近250尺嘅。都係9尺樓底。係啦，所以空間感咧又非常之強嘅會。我都見到業主做咗 Parklights 啦。係啦，咁就呢度都係前面嗰個靚仔公園啦，咁就。空間感同埋嗰個 privacy 都會相對好嘅喎。係啊，好舒服啊。咁就我見佢呢啲窗啊、成啊，全部啲料咧，同翻個 condo 咧都係咁靚喎。咁啊，中間呢層咧，咁一定有個 powder room 啦，都係正常嘢㗎啦，就唔使走上走落去廁所。啲 crown molding 都好靚。好靚嘅呢家咯，所以其實佢標榜係 luxury townhome 嚟嘅之前。係啊，明白。好啦，就過翻嚟廚房呢邊啦。咁廚房呢邊咧，其實呢度超過150尺啦。哇！其實呢邊就廚房呢度咧做翻個 breakfast。係。咁所以點解頭先我就話呢間屋非常之實用？真係實用啊，同埋啲櫥櫃都好多。啱，最近啲客睇樓都話：哎呀，呢間 townhouse 唔夠櫥櫃啊！明明間屋咧好似好中意，但係咧唔夠櫥櫃，即係就變咗好難去決定。呢個 townhouse 其實真係成間獨立屋嗰啲 size 咁。咁就呢度向南咧，就更加光猛添喎！呢度就有個露台。咁其實之前可能譬如有啲人過嚟方墟呢邊睇個樓咧，都知道前面其實係407嚟嘅。但係因為呢度咧喺啱啱中間呢一浸嚟嘅喎 ，Highway 7又係隔咗2浸啦，所以其實呢個位咧即係重咗中間咧。方便得嚟咧，就聽唔到啲聲。係真係聽唔到。啱啊，完全冇聲嘅間屋入邊嚟㗎嘛。哇！太陽好合作啊，出咗嚟。係啦，咁就呢個位咧，又係非常之實用啦。見到廚房啲用料啦，同翻去 condo 咧，全部啲 course 咧都好靚 ，best 都用晒石材，咁就容易啲清理嘅喎。哇！咁嗰啲爐頭雪櫃都係 upgrade 嚟㗎啦，睇得出佢又 built in 啦，真係好似喺 condo 嗰啲咁。靚過 condo 啲 brand 添。係啊。上到嚟3樓嘅睡眠空間啦。哇！呢度3樓咧又係9尺樓底喎。哇！好難得喎，第3樓都有9尺樓底。係啊，其實都真係好近期時候啲標打開始標榜3層係9尺啦。咁呢個標打就以前已經賣點咧都係3層都係9尺樓底嚟嘅。呢個房間咧其實本身咧都接近160尺㗎啦，非常之寬敞嘅呢個套房就。譬如有啲人又唔知啊，前邊做主人房好啊，定後邊主人房好咧？咁唔就係因為兩邊都有套廁㗎嘛。頭先我都睇咗好耐，邊一個係主人房？係啊，因為尺寸咧嗰邊個大少少嘅，但係呢度就輕微細啲啦。咁就呢度有個大 closet 啦。頭先其實我見到佢啲 closet 咧，又係一啲較為實淨嘅，有晒膠邊嗰啲咁嘅 closet 嚟嘅喎。其實 townhouse 嚟講咧，呢啲咁嘅 size 嘅房真係難得，同埋好平均啊！即係兩間房咧，廁所都係啦。用翻啲石材 countertop 啦，都係呢啲靚仔嘅用料嚟嘅都係。頭先我哋講過啦，呢間屋咧冇乜嘥位，我睇個洗手間咧都冇嘥位嘅。啱，同埋最主要咧，有時咧3樓咧，如果有3間房嘅話咧，呢度係非常之嘥位。但係呢間屋咧就做到冇嘥位，做到係幾乎冇位嚇。係要行過去咯。好夠用咧，咁就真係冇嘥位，就去翻晒房啲空間。啱，係啦。咁我過翻嚟呢邊啦，理論上呢間係主人房嚟嘅，我覺得就大少少。呢度有 shower 啦，咁就嗰邊有浴缸，所以有少少唔同。咁呢邊咧點解係主人房咧？因為咧有2個 closet。哦 ，OK。其實連埋個 closet 嚟講咧，我粗略應該估計係180左右。咁就呢邊就向南嘅，就光猛啲。如果中意光猛嘅朋友咧，就住喺呢間房。如果中意個景嘅朋友咧，就住嗰間房啦。因為其實都唔係細好多嘅啫。好啦，咁我哋落去睇埋個 basement 先。哇！呢度咧有個，我突然間諗起一個 condo 嘅 locker， 一個瞓低喺度 locker。呢個 condo house 我哋一定要同翻即係高層嘅 condo 比啦。呢啲咁嘅空間就擺篋係最好喎。啱啊，係啊，始終間屋。即係實用啊嘛，我就係講緊冇嘥位，呢啲就用埋佢啦。咁呢度入邊咧就係個 furnace 啊、utility 嗰啲嘢喺晒入邊啦。機房。咁就個 laundry room 就喺呢度。係。laundry room 入邊有個 sink 喺度喎，因為而家嗰啲 condo 冇噶嘛。啱喎，個 sink 好重要，對我嚟講好重要。啱。特別有時你洗下啲地拖啊、啲邋遢嘢咁，乜嘢都係啦，即係有少少污糟，想搓去都冇。係啦，頭先講過啦，呢間屋真係非常之實用，連呢個位置咧都用埋。其實呢個位咧。
因為本身都有成60尺嘅。如果真係擺張床俾客頂住檔咧都得。如果唔係彈性啲咧，自己做 home office 啊成啊，或者細路仔喺度玩都 OK 嘅喎。係啊，同埋我發覺咧呢個 basement 咧特別暖啊。因為好多人都諗住如果真係要用個 basement 嘅話就驚凍啦。但係真係冇呢個感覺，係熱添啊。係啊，呢間都可能因為始終即係新兩邊都係屋啦，咁跟住又新啦，所以咧佢啲 efficiency 係相對好可能係。唔錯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上去做翻 summary 先。係啦，張麗華呢間屋，哇 location 又咁好啦。又咁實用啦，跟住又新啦，開價幾錢啊？價錢係99,999。哇，咁長長久久啊！聽落呢個價好似係有 offer 噶啦。有 offer day。係啦，都係嗰句啦。大家如果對呢間屋咧，最緊要有興趣、中意先。咁就如果 OK 嘅話咧，我哋就坐低同大家分析下，究竟呢間屋咧，究竟要入幾多錢去買嘅喎？啱啦。咁我哋做翻個 summary 先啦。咁間屋本身咧就係有3個睡房，計埋1樓嗰個啦。咁記住咧，每一個睡房咧都有自己嘅套廁。係啦。咁咧尺寸咧就係1500尺，再加埋個 basement 嘅。咁洗手間咧就有4個，3個咧可以沖涼，即係3個套廁啦。跟住1個 powder room 嘅，仲有2個 balcony。9尺樓底3層啊嚇，同埋咧其實間樓都係得5年幾嘅啫，好新啊！係啦，你咁呢個係 Condo Towns啦，咁佢個管理費幾多？同埋包啲乜嘢㗎？超低，管理費係296蚊。咁佢包啲乜嘢咧？其實佢包埋 internet 㗎。哇！係啊，其實你扣除 internet 其實都係200零蚊。咁百零蚊啫。大部分 townhouse 其實咧，你裝 internet 咧，好多時都過60-70蚊嘅都。係啊，你間唔中可能會拗到你50-60蚊，但係你減咗之後，其實即係百零蚊咯，即係管理費嚇。咁樣咁跟住就仲有就係鏟雪啦，跟住咧有啲 landscaping 啦，跟住我哋頭先泊車嗰度有 visitors parking 啦 ，building insurance 都包埋嘅。咁同埋垃圾。係啦，其實咧呢度好多時見有啲 townhouse 咧，因為可能始終都係 family 用多啦。咁好多時公共空間冇人打理咧，間屋出邊就唔靚嘅喎，成日都見到。係啊，咁所以佢幫你 keep 仲好。啱啊，係啊，所以其實你用百零蚊去剷草剷雪嘅話咧，咁其實我覺得非常之抵嘅喎。抵，所以都話啦，我呢一間屋其實我真係好睇得，即係如果有差唔多退休嘅人士，又或者退咗休嘅人士。跟住仲同個仔住嘅，咁佢又要自己嘅空間，咁其實係有喺下邊。其實我覺得係好 perfect。啱啊，係啊，咁呢個位置啦，可能有 family 有小朋友啦，咁學校係點㗎？學校就要都好好啊。佢public school 咧就係 Doncrest Public School， 咁 high school 咧就係 Thornley High School。如果係 Catholic 嘅話咧就係 St. Rene Goupil。跟住咧 high school 就係 St. Robert。所有小學都有校巴。哇！咁就真係非常之好喎！真係有 family 嘅話，因為有咁靚嘅公園啦，因為地點又好啦，咁其實呢個位置咧，真係一家大細喺度住咧，真係非常之好，我覺得。係啊，所以如果睇到我哋個 tour， 如果有興趣嘅咧，記住嚟我哋個 open house，我哋今個禮拜6日2點至到4點，將會喺呢一度做 open house 嘅。係啦，今日到時見。好多謝大家收睇，如果中意我哋嘅 content 嘅咧，記住 click like 同 subscribe 同埋個 bell button 啊！係啦，我哋好歡迎大家隨時上嚟我哋 Richmond Hill 呢個 office 咧，就坐低飲杯茶、飲杯咖啡，就睇下點樣幫到大家嘅。多謝晒，拜拜。